你正話講呢兩個字叫抽離，係一個相當好嘅一個修行方法。抽離嘅話呢，即係話你睇到所有嘅事情，順意又好，逆意又好，麻煩又好，唔麻煩又好，只不過係一件事嚟啫。呢件事睇你點樣睇佢嘅。OK， 唔同嘅人有唔同嘅睇法，唔同嘅人睇所謂一件事就係有唔同嘅睇法、唔同嘅見解，係咪？咁呢，我哋遇到一啲麻煩，所謂麻煩嘅嘢、難搞嘅嘢，其實呢係一個好嘅機會俾我哋學習，俾我哋去係啦，我哋面對下、學習下佢，睇下咦。都冇乜嘢嚟嘅啫，都係所謂人類所謂叫一件事嚟啫嘛，係嘛？人類所謂離開人類嘅話，就冇事發生，人類俾好多定義佢，人類俾好多嘅分別佢，分別呢件事好抑唔好俾一啲定義佢，俾一啲名稱佢，咁樣所謂一件事先至即係造成所謂一件事啫。如果你離開咗人類嘅睇法，冇咗你喺度，冇咗幾個人喺度所謂搞呢件事，冇咗呢幾個人喺度。咁邊有咩事你諗下，係我哋搞出所謂事出嚟啫嘛。咁樣呢，每逢有啲難解決或者啲唔開心做得唔妥當嘅嘢，係你對自己講，呢個係一個好嘅機會，等我要學習下，等我睇清楚所謂咩係一件事。咩係一件如意嘅事？咩係一件不如意嘅事？呢啲全部係人類用唔同嘅角度，去唔同嘅睇法，用唔同嘅認知去所謂睇一件事啊嘛，係嘛？咁呢，最重要想帶出一個 point 呢，冇一件事，亦都冇一個世界係全部客觀嘅。有冇一件事純粹客觀？係嘛？冇一件事。盡量係自己去睇，我覺得係自己嘅睇法，即係自己去客觀，用第二個觀點去睇咯。你用唔同嘅觀點，你除咗用自己觀點，你正話講得啱，用唔同嘅角度，用下人哋嘅觀點去睇同一件事。咁嗰件事，你自己堅持你嘅睇法，呢個咪就係主觀咯。冇錯啦，你睇到冇一件所謂叫事係全部客觀嘅，冇客觀呢件事，全部事都係主觀嘅，係咪啊？你話全部都係主觀，亦都再繼續推廣啲呢，冇一個客觀嘅外在世界，冇一個客觀嘅外在世界，明唔明啊？但係啲人就成日都講話，嗱，我好客觀咁樣睇呢啲嘢㗎，咁樣。咁客觀都係主觀。冇錯啦，你講得好啱啦。佢所謂嘅客觀其實係主觀，完全冇一個絕對客觀嘅世界，即係外邊冇一個世界係客觀嘅。OK。好多人都誤解咗呢一樣嘢㗎喎。係啊。我係第二個角度睇或者我就唔係自己角度睇嘅喎，我係第二個方向睇嘅話呢，咁咪叫做客觀啦。咁。係，你喺第二個方向睇，都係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咁解嘅啫。OK， 佢點樣叫冇客觀呢件事？一定係主觀，唔同嘅主觀嘅角度去睇咁解嘅啫。OK， 嗱，咁。咦？咁客觀存唔存在咧？唔存在。唔存在。存在。客觀嘅世界唔存在，明唔明啊？咁客觀嘅 definition 係咩嘢咧？客觀就即係冇主觀嘅，冇一個見解嘅，冇一個方向去睇嘅，咁點會有啊？你梗係用某一個角度去睇，某一個見解去睇，某一個方向去睇，先至有一件事走出嚟㗎嘛。所以絕對客觀嘅嘢係冇嘅，
嗱，你咪嗱，雖然咁樣講咗啫，你要將呢句説話慢慢論清楚佢。要論清楚係啦，即係客觀嘅話，喂，絕對客觀同埋稍為客觀咁樣咧，可能程度上有唔同嘅話咧，啲人又有唔同嘅解説。嗱，你慢慢去，你將呢個你遇到嘅事情發生咗嘅事情，你要 observe 佢，觀察下每一件事情，你慢慢睇下，你係睇到冇客觀嘅嘢嘅。但係依個嘢唔係叫你相信，唔係叫你你信咗我講呢句説話，唔係，我叫你只係用平常你遇到嘅事情，每一日發生嘅事情，你去 observe 下佢，觀察下每一件事情，觀察，你睇得多，睇得清晰，清楚，你係睇到根本冇客觀呢件事。亦都再推開嚟講，冇一個客觀嘅外在世界。OK， 冇一個客觀外在世界。點解冇客觀外在世界？因為個我哋都有個自我，有個我喺度，明唔明啊？我有個我咪用我嘅眼光，我用我嘅睇法，用我嘅尺寸嚟睇呢個外在世界咯。因為有個我，對唔對？有個我喺度啊嘛，明唔明啊？有個我喺度，我有我嘅我，你有你嘅我，佢有佢嘅我，個都有自己嘅我去睇呢個世界，明唔明啊？我用我睇外在世界，咪呢個我嘅觀點咯，我嘅睇法咯。個人都有個我嘅，因為冇你嘅主觀或者你嘅意見就唔係我嘅，咁亦都唔可以講叫做客觀。係啦。因為譬如話，喂，你講出嚟嘅阿甲乙，咁啊乙講出嚟嘅，咁阿甲就用翻阿乙所講嘅啲嘢，咁嚟到係去判斷，喂，呢件事係點樣樣，咁呢個都係屬於客觀定主觀？都係主觀，一定係主觀。你用阿乙嘅睇法去睇呢件事啫嘛，咁呢個係一個乙嘅睇法，係阿乙嘅睇法，都係阿乙嘅主觀睇法。係咪？嗱，慢慢去 depth 清楚，慢慢去睇清楚，慢慢去 observe 觀察。嗱，呢一次最主要話俾你聽咧，一切嘅嘢都係主觀嘅，冇一個純粹客觀嘅外在世界。OK， 點解冇一個完全客觀嘅外在世界？因為呢個世界上幾十億人當中，個個都有個自我，個都有個自我啊！我用我嘅睇法去睇呢個世界，我嘅睇法同你嘅睇法完全唔同喎，個幾十億人冇一個完全嘅我係一樣嘅。OK， 個嘅我都唔係一樣。OK， 我用我嘅睇法去投射出嚟睇呢個世界，所以個人睇都唔同嘅。OK， 嗱，呢個你慢慢去睇清楚，慢慢去 observe， 慢慢去觀察下點解咧？因為我有我，個都有，我哋冇辦法做到佛家所謂嘅無我嘅精神。OK，我哋個帶住我去睇呢個世界啊嘛，帶住我嘅睇法啊嘛，帶住我幾十年嚟擺咗咁多嘢喺我嗰個心目中嗰度，係嘛？由小朋友開始，阿媽話：呢個叫做槍等，呢個叫做天空，呢個叫乜乜，呢個你唔好做啊！呢樣嘢唔啱㗎咁。嗱，全部呢啲嘢由細蚊仔一路帶到落去幾十年嚟。OK， 你對呢個世界有你嘅睇法，你對某件事有你嘅睇法，呢個就係個我嚟㗎啦，呢個就係個自我。你嘅自我，因為你有個自我，你係有對某一件事嘅自己嘅睇法，對個世界有對世界嘅睇法，所以有自我，我哋個想話做，我哋做唔到無我啊嘛，明唔明啊？因為我哋帶住個我出嚟做人啊嘛。
個我就有我自己嘅性格我自己嘅喜好，係咪啊？咁啊，即係以後咧就唔好同人哋講嗱，你唔好咁自我啊，客觀啲睇嗰件事啦，咁樣就唔存在。係啦我哋即係我哋提醒下自己即係我對呢件事嘅睇法，只係一個我嘅睇法嚟啫，只係我嘅主觀嘅睇法嚟啫，明唔明啊？你又可以將人哋嘅睇法大家參詳下睇下佢嘅睇法同我睇法有咩唔同，有咩相同咁大家大家讓一步啲，咁大家和睦去處理任何事，所以嗱咁依度咧再加深一啲嘢嗱，越嚟越深噶啦喎，個自自我一出嚟，個自我一出嚟咧，我哋呢個世界就產生咗啦，即係話咩咧？如果我冇自我嘅，冇個我嘅，冇呢個世界唔存在。冇自我嘅話，就係冇咗我所認知嗰個世界。係啦，即係冇世界。所以咧就冇咗呢個世界。係嗱，慢慢諗喎，呢啲唔係講兩句喎，即係話我一出嚟，呢個自我個我一出嚟嘅時間咧，世界就產生啦。咁喎裏邊好多虛幻嘅嘢。係啦嗱，我個自我一出嚟，咁就有我嘅世界啦，我就產生咗個世界，世界係產生喎。嗱，咁即係話咩咧？呢句説話又係好緊要話咩咧？呢個世界就因為你而產生，世界係因為你而產生嘅，即係冇咗你冇呢個世界嘅，係咪？因為冇個客觀世界冇咗客觀世界，全部都係自我嘅世界。係啦，就係自我世界。我所睇到嘅嘢咧，就全部都係我自己嘅意識嗰度咧。啱晒。以往嗰個認知嗰度咧得出嚟嘅嘢，呢一樣。阿甲就係阿甲，乙就係阿乙啦。嗱，再呢兩句説話再講多次嗱，我個即係個自我一出嚟咧，個世界就產生啦。自我一出嚟，世界係產生。第二句説話咯，世界就因為你而產生嘅啫。如果喺地球上幾十億嘅人類全部離開晒呢個世界，邊有世界？成個世界冇晒，明唔明啊？如果呢個全部嘅人類死剩一個，仲有一個喺度咁佢都有佢嘅世界因為係主觀，佢仍然都有佢嘅世界。即係話咧，世界唔係人哋嘅世界。係啦，都係佢自己嘅世界。嗱咁樣喎，即係呢個慢慢諗清楚，呢個比較而家一路慢慢帶你去睇清楚呢個宇宙嘅真相。OK， 呢個係宇宙嘅真相嘅一部分。咁早排講話。因為嗰個世界就係我哋自己本身嗰個眼耳鼻舌身所有嗰啲五官六官咁樣咧，全部得出嚟嘅。係啦，啱啦，講得好好啦，講得好啱晒。所謂我哋經歷嘅世界，由出世去到離開呢個世界，我哋經歷呢個世界70年、80年、90年、100年所經歷嘅世，只不過係我哋隻眼耳鼻舌身意依六識所經驗嘅啫。我哋成世人只係通過隻眼去睇嘢啫嘛，通過耳仔去聽嘢啫嘛，通過條脷去食嘢啫嘛，通過個鼻去聞嘢啫嘛，通過個身體去接觸到冷熱風涼軟硬等等，係咪啊？不離開我哋眼耳鼻舌身，仲有個意識，最重要個意識個意識，嗰樣嘢好靚喎，咁個意識做出嚟嘅啫。呢樣嘢係好好嘅喎，呢樣嘢係紅色嘅喎，呢樣嘢全部都係意識製造出嚟，製造嗰個唔係真個假嘢嚟嘅。係啊，好唔好係啦，快樂全部都係由嗰個意識嗰度產生出嚟。啱晒，嗱，所有
所有依啲嘢，呢個佛家講呢叫虛幻嘅假嘢嚟嘅啫。我哋嘅意識製造好與壞，製造呢個叻唔叻啊，製造呢個公平唔公平，全部我哋意識人類嘅意識製造人類嘅所謂公唔公平，相對嘅嘢嚟嘅，全部都係相對，好唔好相對，高矮又相對，啊呢個叻唔叻又相對，等等全部都係相對嘅嘢。OK 嗱，咁咧今日就講到呢度啦。